個女都似你啊，似你啊！呢個女個樣好似。佢話驚住我唔識得扮入去啊，佢同我扮啊。要申請。翻為615哦，你老公幫佢申請。申請得5年㗎啦，小康，請小心車申請門。 5年先有。Please mind the door。知道自己有病，依家好㗎啦，佢咪自己申請。請緊握手。抌咩聲同佢申請？ Handrail tightening。佢老豆抌咗5年啦。啱啱買錯呢個，但係成呢個名我唔睇佢，睇醫生。下一站係警察車廠，使用八達通嘅乘客，乘車時候，請記得喺一站收費時拍卡一站。Next stop is LRT Station。下一個站係 Oxford。Officer唔會啊，賣唔晒啊！啲衫褲賣唔晒啊，清貨都好難清啊！啲係啊，即係我以前都唔俾有，好難清送俾人啫嘛。你唔同賣菜， 10蚊一件，10蚊一件話。賣菜唔同啊，賣衫唔同賣菜啊，係清唔到啊！本班為615有短袖衫，有長袖車衫。前往兆康。This is route 615P to 兆康。短袖衫都請小心車門。Please mind the door。你做咩唔做咯？唔做咧，你攞到貨啊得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。下一站係龍門，單程車票第一收費區終點。Next stop is Long Mun, the end of Zone 1 for single ride ticket. 你嗰啲交租要交幾多錢啊？你嗰個交租交幾多錢啊？1300咁我交一半啫。交一半。好啦，好啦，我有個女住住。哦，交一半。